咁咧，好多人咧就問我呢個問題啦，點樣可以整一個 video 咧？咁呢一個咧，其實係一幅相，但係咧，你會見到咧已經係轉咗一個 video 嘅，係一個係好短好短一個 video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係免費版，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會教你點樣做到呢樣嘢。仲未撳 subscribe 咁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咧今日咧我就會教你做呢樣嘢嘅。咁之前咧我就教你點樣用 Gemini 可以整好多唔同嘅相。Gemini 咧就可以整唔知道廿幾個嘅唔同嘅相片嘅。呢一個咧就正常嚟講咧係得3條片到啦，或者2條片到嘅每一個 account， 而且咧佢係用一個 Gmail account 咧去做嘅。咁呢個係乜嘢 app 咧？呢個咧就係叫做咧 Kling AI 啦，呢個啦 Kling AI。咁今日咧成條片咧都會用英文咧去教你哋嘅。我哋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就有呢一紮嘢嘅。咁我哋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要去下邊呢一度。跟住就之後咧，我哋就 login 啦。咁你就其實 login 任何一樣嘢都冇問題啦。咁我就用一個 Apple ID 啦，不如好冇？咁我 log 咗 in 之後嘅話咧，你就會發現係咁樣樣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個加字下邊呢一度咧，其實有好多種。咁其實你係可以用 AI video 啦，都冇問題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要擺一個相片。咁我咧就而家咧就想擺一個求其一個相片啦。跟住就之後咧，當我係呢個相片啦。喺下邊咧，佢話俾你聽咧，你要用幾多嘅 credit 啦，去產生一個短片嘅。咁我哋咧就要俾個 prompt 佢。琴日嗰個條片咧，即係 Gemini 咧，你係乜嘢都唔使俾 prompt。呢個咧就要俾 prompt 嘅。咁我就可以求其打啦 ，turn into smile 啦 ，OK， 即係叫呢一幅相咧向我哋嗰度笑一笑嘅。咁咧就撳個登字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就撳 generate。記住，如果你係冇錢嘅話，冇 credit 嘅話咧，佢呢個咧就會叫你去更新，或者叫你去俾錢嘅。如果你冇俾錢嘅話咧，你就做唔到。但係而家咧，因為免費版嘅話咧，仍然咧都可以做一個嘅一個條片出嚟嘅。OK， 咁咧佢話俾你聽咧，要剩翻幾多分鐘咧，就可以整到呢條片啦。隔咗幾分鐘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咧，而家一條片咧就變成咁樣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AI 啦，佢就幫你整一條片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覺得用呢一個嘅 AI 咧，即係呢個 Apps 咧去做條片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都唔係話好差啦，OK 都幾真下啦，咁咧都幾好嘅。所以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撳鐘仔。我下一集咧就會俾多另一個 App 俾你哋識點樣可以將一個 AI 一個嘅相片轉去一個 AI 嘅短片嘅。OK，咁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啦。拜拜。